咩都睇唔到嘅，係乜嘢都睇唔到嘅。而家起碼見到人哋屋頂啊，起碼見到屋頂。睇下啦，嗱用緊㗎啦，一定要用先好食嘅。咁啊，即使我飲咧，都應該會飲杯威士忌嘅，啤酒唔好啦。今晚唔使瞓啦，好熱鬧。杉木特製意式三文魚，一口氣啊，好多嘢都嚟齊啦。呢個咧花之戀，豪華花之戀啊嚇，上邊咧係有啲黑色嘅魚子醬啦，係3.9，終於嚟到灣仔，先去酒店先啦。都好多年未喺香港住喺酒店啦。話疫情之前好多年啦。咁啊當時住沙田嘅，點解住沙田咧？其實個目的就係因為唔近啊大姑媽住嗰度嘅啫嚇。咁啊除咗沙田咧，其他地方我都未住過酒店，同埋喺阿叔屋企住過咯。黃竹坑係啊。咁今次係第3次，繼續往前行就到㗎啦噃，好近嘅啫喎。明顯係呢度嘅街道啊、屋啊，就肯定係密過喺元朗或大埔㗎啦，都好正常啦，都會有燈飾賣嘅，真係諗唔到嘅。咁啊要賣幾錢先得咧？呢啲可能要包埋安裝先得嘅。呢啲翻去中山通地都係。搞錯咧，港鐵站喺正前方啊，鏡頭正前方應該係灣仔站嚟嘅。咁我揀呢個酒店咧，就實在係交通極為方便㗎啦嚇。咁我有考慮過，其實得我一個人，我咪可以揀啲其他地段好，但係平價啲嘅咧。唔好意思，我揾唔到，因為咧太匆忙啦，訂得真係車水馬龍啊嚇。應該仲要再過一個交通燈先得咯。呢個就係我住嗰個酒店。哇！睇嚟要上樓做咗 check in， 咁啊睇證件就得㗎啦，咩都唔使睇嘅。我分配咗1803。中國人冇乜所謂啊，唔係我冇乜所謂啊。名咧就係呢個啦，灣仔88。咁啊啲裝修都好優雅㗎。呢個就係我嘅酒店，我訂嘅酒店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咧，呢個要俾個大嘅讚嘅。咁啊喺收咁貴，點會唔預先開定冷氣啊？預先開定冷氣嘅嚇，咁啊唔使話，好似我哋去到有啲平價酒店、內地平價酒店咁樣，嗰啲冷氣費都慳翻啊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即係一個人啊，都係我揀張大床房啊，咁大張床嘅，咁堪比喺汕頭嗰張㗎啦。然之後呢度係冇電話嘅，電話喺呢度啊。嗱呢個好啊。其實嚟之前咧，我已經有諗過佢哋酒店會唔會配有嘅。咁但係如果冇咁，我點辦先嚇？點辦？你話原來佢哋有呢個嘅，我琴日就唔使咁辛苦買啦。不過就買咗啊，冇壞嘅嚇。係有一張梳化，但係咧，如果佢會多一張小茶幾喺呢個位置，咁就完美啦，都冇所謂啊，冇到嚇。呢度咧就係景色啦，應該可以打開。外邊嘅景色咧就係望住下邊啲人行嘅，我係見到敏華冰室嘅。外咧就係呢度望到哇山上邊嗰啲屋啦。究竟呢個咩山咧？根據地圖顯示，呢個方向司徒拔道應該冇錯啦。原來咧下邊呢度咧就係灣仔道啦，同埋華人書院啦，華人應該讀，同埋堅尼地道嘅景色望埋去咧係會有少少驚㗎。小遺憾就係你會見到人哋屋企樓頂咯，但係好處就係如果佢分配係5至8樓嗰啲，咁你咧就咩都睇唔到嘅，係乜嘢都睇唔到嘅。而家起碼見到人哋屋頂啊嚇，起碼見到屋頂啊。佢仲有一個電視機咧，呢啲不講啦，我哋去睇洗手間。
咧就洗手間，首先咧佢有個便便係冇加熱嘅嚇，呢啲喺香港唔平，喺內地就好平。第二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咧就係沖涼嘅。咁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內地嗰啲係會好啲，呢個真係不能夠否認啊。咁但係當然你能唔能夠用一個茂名嘅噪音同香港對比，因為講出嚟自己笑咗幾日啊嚇，正常嘅。咁但係隻該有嘅都有咯嚇，同埋咧沖涼房啊或者設施呢啲咧係好講佢打理嘅，即係有冇好咁去打理啊？雖然係舊，但係可以打理得好乾淨嘅喎。例子咧有一個叫做從化碧水灣啊，好舊嘅，但係咧因為佢係好似係國企嚟啊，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即係打理得好企理、好乾淨嘅，即係無時無刻都係搞緊衞生嗰種咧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唔會話好污糟。你如果唔打理嘅，用幾下就殘舊啦。睇呢個，係呢個啦。睇過哦。首先咧，佢係會燙斗啦。咁客人要燙衫喎，係咪？係可以嘅。第二係會有保險箱，呢個好啊，夠商務。以前咧電子支付少啊，同老婆出到去外邊啊，咁你全部都係帶現金㗎。冇話WeChat 啊，而家又去到邊度 WeChat 啦，係咪先？咁點辦咧？帶現金一定係要有個保險箱先至個人先安樂嘅。我記得有一次去菲律賓，好玩，同埋都唔似話有人會搶嘢偷嘢嗰種。咁但係你冇，你擺住唔得噶嘛，全部擺晒落去，咁樣咧個心先安樂。一日就喺裏邊潛2張出嚟去洗咁咯。但係今次我哋去馬來西亞就冇呢樣嘢嘅，咁啊其實都係咁用嘅啫嚇。嗱咁好啦，睇埋呢度，為政府規定啊嚇，所以咧佢哋酒店係唔會有牙膏牙刷啦，唔會有拖鞋㗎。咁所以咧見到係什麼都沒有嘅，一個熱水煲啦，一個咖啡啦。然之後毛巾啦，咁咯，就係咁啦。辦法係乜嘢咧？就阿哥哥咧就俾個曲我哋，咁佢哋係咁嘅，俾翻20蚊嘅代金券嚇，就無門檻嘅代金券。可以喺樓下嗰度有個位咧，有個自動販賣機嗰度買嘅。咁其實就算真係冇咧，牙刷冇都冇問題。去便利店總會有嘅。拖鞋冇就都幾頭痛啦嚇。隨住腳周地走唔掂噶嘛。先頭我問過阿哥哥啦，阿哥哥即係 reception 哥哥啊，佢就話呢間房咧其實係可以加床㗎。咁咧，但係咧就要另外再加錢。咁啊收緊係570蚊港紙嘅，以而家嘅價錢為準。咁究竟呢間房間幾錢咧？開估啊，等我鋪開晒啲嘢先嚇。好啦，就喺上次我哋一家3口去馬來西亞訂酒店嘅網站牙膏大訂嘅，講清楚呢個唔係個廣告嚟嘅。我都想，但冇到呢個 moment 咧，我發現咧圖片咧同實物都幾相符嘅，係訂咗1萬嘅，價格係人民幣863蚊9毫3。咁咧佢係有加1同埋稅費嘅，咁啊原先咧係700幾。咁其實咧如果再早少少訂咧，好似500幾蚊就有嘅。咁啊當然啦。即係梗係冇咁好㗎啦嚇，相對呢個係會好少少嘅。免費 WiFi、咖啡或茶，咁就係呢個啦，叫山景房啊，哇好鬼勁啊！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應該係呢個啦。仲有豪華雙床房啦，山景房高級大床房，哇呢個好似仲高級啲喎嚇，行政大床房。咦，我會唔會行政大床房咧？山景套房，大家見到都使唔少錢啊！記得俾個 like 啦，打賞就不必啦，咁樣好肉酸嘅。記住幫我影片點 like，OK 嚇。咁嚟到香港咧，冇理由咁喺度瞓覺嘅。但係咧而家要稍早休息先，因為我5點鐘就醒，都幾辛苦嘅。大概入夜之後，大概6點鐘到啦。咁我就會出去外邊嘅，有幾個地方我係想去嘅。嗱，
第一個咧，聽朝我想去飲茶，我想去蓮香樓飲茶。咁第二個咧就醉瓊樓，據說午餐係唔錯嘅，可能會擺喺中間，聽日嘅中午。咁今晚咧，我完全諗唔到嚇。但係咧就無論係有觀眾啦，抑或係身邊嘅朋友咧，亦都推介過香港嘅壽司郎係唔錯，但係咪一定要今日食咧？應該唔係嘅，我可以下次再嚟食嘅啫。咁今晚再算啦，會盡量揀翻喺灣仔附近，睇下有冇啲唔好太貴嘅嘅餐廳啦嚇。咁一切要從簡啊嚇。等陣見。嚟到而家晚上7點，梗係要出嚟找尋美食咧。其實咧都餓㗎啦嚇。不過咧，即係朝頭早食嗰啲咧好飽，尤其朝頭早食嗰個喺汕頭食嗰個，哇！而家都仲好似飽飽地，因為中午其實唔係食咗好多㗎嘛，可能炸嘢啦。咁講下我計劃先。往咧嚟香港咧係好少會咁夜嘅，即使之前有咁夜嘅咧，都係同阿姑媽食飯啊，上菜遲咗啊嗰啲咁嘅，叮叮車仲喺度叫添嚇。咁我嘅計劃係咁嘅，去前邊咧華嫂冰室食嗰個菠蘿包，咁啊啱晒，加個熱奶熱檸茶，咁然之後咧就去睇夜景。我計劃去即係之前喺摩天輪嗰度睇夜景，係社交媒體推薦。如果華嫂冰室係滿座嘅話，咁我咧先頭其實我係落過嚟㗎嚇。我係見到呢度咧有一個壽司郎，佢係特別版嚟㗎。佢係咩嗱？呢一間啊嚇。居酒屋嚟嘅呢度喎，即係嗰個呢度喎。咁佢係夜晚做到11點嘅，係啦，冇錯啦，11點嘅。咁啊綽綽有餘嘅，就算我9點鐘嚟都冇問題嘅。100蚊生啤套餐都可以啊。鑑於我而家唔係好肚餓，其實我可以唔食嘢住嘅。咁我會留翻宵夜先嚟呢度食都得嘅。同埋咧，中間咧我可能會去蘭桂坊睇下。咁啊，既然夜晚嚟到啊，點解唔去睇啊？去睇下啫嘛。咁啊，同埋威士忌我都係飲得嘅嚇。係啊，香港啊，軒尼詩道啊，睇電視睇新聞 TVB 啊睇得多啦，即係嚟到咧係第一次嘅。平時都好似會經過，但係都係匆匆而過嗰種咯。過馬路，呢邊係祖兒，跟住呢邊咧其實係英皇嘅總部啊，好似係地圖軟件係咁寫嘅，咁計就英皇珠寶，哇！上邊又係佢嘅廣告咯。呢間啊好出名啊嚇，呢間啊，不過咧裏邊咧坐到爆晒，冇可能啊！不過咧即係翻到去廣州唔知道話真係食唔到咁，但係菠蘿包呢樣嘢咧冇得傾啊，一定係香港做得好嘅，係咪？菠蘿油啊，商業核心果然不一樣啊！呢度仲有酒店添，睇嚟好過先頭我嗰間好多。我個酒店咧夠咯，係啊，都幾夠㗎，同埋維護得都幾吃力咯，係啊。對面仲有麻雀館添，其實廣州都有嘅，不過唔係用咁嘅形式嚟表現，係嗰啲社區裏邊會有老人娛樂中心嗰啲咯，係啊。我應該要過對面麻雀館嗰個位置嘅喎，行錯咗添。好啦，就喺呢度啦，又係呢個就係我嘅菠蘿油，咪要等一等，等佢溶咗件牛油咧，等咗好耐嘅，要焗嘅喎。然之後咧呢度咧唔好落手啦嚇，有件煎蛋，下邊仲有個仲有個番茄添。咁啊，另外咧要一杯嘢飲嚇，呢個係熱嘅檸檬茶。換個角度睇下啦，
嗱用緊㗎啦，一定要用先好食嘅。上邊嗰啲酥皮咧好硬啊，唔係話嗰啲電肉跌出嚟嗰種嚟嘅。咁至於餐牌咧就唔到啦，大家都知道呢度有咩食㗎啦。第一餐啊，大家睇唔到㗎，點解我現場冇拍咧？我大佬真係唔掂，左邊嗰個哥哥食咩咧？全部睇得清清楚楚，大家都好安靜嘅。左邊嗰個哥哥好快咁食咗一個餐啊，佢嘅餐。咁右邊嗰兩位女士咧，不停喺度講由佢公司有咩問題啦，講到點樣解決啦，應該係邊個同事啦。所以咧，我都係唔好講咁多嘢啊。然之後係好食嘅嚇，尤其咧係點咧？尤其如果咧嗱，我哋去一個地方旅行咧遊玩，你梗係想試多啲鋪頭，試過最好食嗰樣嘢。咁你好似我先頭叫呢兩樣咧，其實你食完之後咧係唔會話勁飽啊、喪飽嘅，係唔會嘅嚇，係唔會飽到你食唔到下一餐。咁啊好啦，係嘛？佢嗰個蛋咧，佢唔係話煎到佢個熟嗰個程度咧係好好嘅，佢唔會係熟到一咬就爆晒汁出嚟，冇嘅。佢跌落嚟嘅咧，只有一啲嗰啲碎嘅，即係嗰啲嗰啲應該係叫做酥皮嚇。咁同埋個包咧，都幾軟熟嘅，但係見牛油咧就食唔到好勁牛油嗰種感覺咯。都好嘅，太勁牛油邪惡啲啊嘛，係咪？係，我就沿住呢個方向一路行去會展，然之後咧就喺嗰個會展中心啊，應該係咁叫啊，嗰度沿住海濱一路行。因為而家咧時間其實就真係好早嘅啫，而家先至7點半。先頭嗰餐咧就好似下午茶咁嘅，因為點解嗰個時間段去咧？第一太早啊唔得嘅，第二咧太晏咧人哋收工。咁同埋咧華嫂冰室其實都幾多嘢食㗎嚇，下次有機會咧可以同佢老婆同佢女嚟，因為佢哋仲有個好處咧係，其實大家坐住傾下偈都冇乜問題，唔會話趕你走咁嘅。應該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嘅，要落地下，唔知啊，跟住啲人一路行啦。喺香港咧係要咁樣先得㗎。哦，啱啦，海港中心中環廣場，沿住呢度行。溫哥爾檸茶，其實我想要凍檸茶，但係咧而家啲天氣咧，其實成日飲呢啲咁樣凍嘢真係唔係太好嘅。熱檸茶好，熱檸茶好。幾好，同埋仲有一樣咧抵讚咧，其實你係香港觀眾，你哋唔會知嘅。我試過有一次去一個餐廳咧點餐啊，咁都係掃碼㗎啦，即係掃嗰個曲㗎啦。掃完之後咧，我唔知開邊個嚟掃極都掃唔到。咁最尾係點到餐嘅，好煩。啊，先頭咧用 WeChat 嚟掃嗰個曲咧，一掃就點得到餐。呢個就係抵讚，同埋係會有好多內地遊客嘅。係啦，係有好多嘅講普通話嘅，係啊。但係老闆都感覺唔到任何話，哎呀唔中意你嚟，冇嘅，冇可能㗎嘛。做生意喎，講下又好似行錯路咁喎。不過唔緊要，我睇見上邊嗰度又寫住去港鐵站個方向。哇！呢度仲有個西餐廳喎，呢個飲酒嘅，佢應該沿住呢個長廊人行走道就得啦，海港商場應該冇錯啦，嗬。有陣時直行去港鐵站咧，應該都差唔多嘅啫。呢個好似喺廣州都有㗎，係啊，廣州都有喎，呢度都有喎，呢度又可以睇到啲夜景嘅光大銀行，哇！呢個漢堡好吸引啊，飽咗唔好。哇！呢個有機會可以試下喎，記低先得。兜兜轉轉啊，唔知點解嚟咗呢度上邊嗰啲行人通道，一路行咁啊，都幾好行嘅嚇。但係如果夏天咧行呢段就幾吃力啊。不過好似我行過嘅，上一次同個女同個老婆嚟，我仲好記得。
個女係都要排隊食嗰個雪糕，哇！熱到爆！如果佢排完隊咧，可能會中暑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夜晚黑過嚟睇下啊。咁啊，我嘅計劃咧，如果行得到嘅咧，地圖軟件寫係行得到㗎。我會沿住海濱邊一路行到去中環摩天輪嗰個方向嘅，應該行到吧？到咧前邊都有人行緊過嚟，同埋上邊咧呢度咧會展咯，係啊，咧已經聞到嗰啲海水味、海風嗰啲味，但係就唔算太鹹嘅嗰啲味道。工程嚟㗎，全部都係俾中國嘅建築公司承包晒。行咧又係中國嘅內地嘅牌子嘅銀行啊，中國銀行啊，咁應該係冇錯㗎啦嚇，應該係冇錯㗎啦。嗰啲遊客就喺度落車咁去行去睇嗰個金紫荊廣場係。哦，呢度我見有幾個洋人跑出嚟啊，原來係呢度。咁起碼係海濱邊啦，嚇。哦，咁樣嘅。哦，嗱，嗰啲洋人咧就喺度一路咁樣跑咯，係啊，咁啊睇見嗰個輪渡咁樣過海，嗰度應該係碼頭嚟嘅，灣仔碼頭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哇！呢度仲喺度噴水添，會唔會走一個怪獸走出嚟咧？應該唔會嘅。至於我就跟住見人哋跑步咁樣行過，應該都冇錯嘅。哦，喺呢度已經可以見到嗰個應該 IFC 啊嚇。哦，呢度就係金紫荊廣場啦。因為好明顯咧係唔夠朝頭早咁多人嘅。其實咧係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嗰啲遊客好多都係唔會喺香港過夜㗎。咁啊，所以咧喺香港過夜咧會遇到少啲內地遊客咯，係啊。翻深圳住啦，係咪先？金紫荊廣場，對面好靚喎。嚟到呢度咧就開始見到摩天輪啦。咁都唔係好遠嘅，其實嚇，竟係對面海睇過嚟靚啦，因為係喺呢邊睇過去靚咧。如果係朝頭早嘅話咧，嗰邊睇過嚟都幾靚嘅。夜晚黑我感覺咧，都係對面睇過嚟呢邊靚嘅。我攝影機影唔到出嚟啊！呢個位置就睇過去就靚，除非你係要再去摩天輪啦，各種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永遠都係離遠睇靚噶嘛，係咪？咁接落嚟呢部分咧，就只能係用手提電話嚟拍攝啦，應該會好睇啲嘅。上邊呢度咧喺度轉緊咯，先頭係熄咗燈嘅，跟住嗰度啊呼應咯。哦，連中銀大廈都喺度閃緊啊！嗱，嗰邊又閃緊啦，我淨係見到中銀嘅嚇。香港對面就寫住香港嘅英文。嗱，嗰度仲有盞燈着啊，射燈。閃啦！哇！但係咧遊客並不太多咯，得呢位叔叔。哦，呢邊都着燈啦，但係咧有音樂聲喎。換個角度再睇，呢度可以啊，上邊係咁閃，咁咧兩岸都睇到喎咯。呢度似愛上香港嗰度寫住，跟住就有個飛機飛過添，直升飛機喺上邊飛過。哇！我向緊摩天輪嘅方向行過去，發現呢個位置好啊！哇，可以咁樣攤住喺度睇咩都唔重要啊！尤其而家呢啲天氣
即使夏天都唔辛苦，我覺得即係傍晚啊，梗係咩熱啦啦喺度曬咩，咁過癮嘅喎，呢個位置玩手機最好嘅。嚟到差唔多9點啦，我終於嚟到蘭桂坊附近啦。咁點都過嚟睇下啦，係咪先？我睇下要點樣過去先啊！應該呢邊可以過到去嘅，呢度要爬山就不必啦。香港啊，果然唔同啊！夜晚都係咁五光十色㗎，淨係酒吧都有一條街，不過咧據說已經冇以前咁旺場。但係咧大時大節都係多人嘅，而家就唔算大時大節啦。係啊，我嗰度都有。餐廳都好吸引喎，呢個係食咩嘢咧？日式飯團，睇唔明啊。至於隔離呢個咧，應該係法國飲咖啡嘅啩，應該係繼續行嘅，卒之都係要爬山啊。同埋壽司店呢個都唔錯喎，係一個星期三嘅晚上嚟㗎，諗唔到咧都幾旺，咁啊可以想像到哇！如果去到節假日咁啊不得之了啊！好似呢個哇火辣辣泰國嘅狗仔粉或者日式料理，仲有好多酒吧添。哇！前邊好熱鬧咁喎，呢度又有酒吧，呢度幾熱鬧喎，音樂聲好勁嘅嚇。先唔好講我會唔會飲，就算我飲咧都唔會拍攝咯。咁啊，即使我飲咧都應該會飲杯威士忌嘅，啤酒唔好啦，今晚唔使瞓啦嚇，好熱鬧嘅音樂。就係咁樣啊，應該行晒啦吧？咁啊，其實應該仲有好多酒吧喺好隱世喺上邊啊，呢啲商業大廈裏邊嘅。不過因為我唔係好識啊，不必啦，有車嚟添。氣氛嘅，仲有好多人喺度影相啊。同埋咧，據說呢一間咧係好旺場，係好值得嚟一次㗎。不過我唔想夜晚再飲咁多嘢啊嚇，飲咗一杯少少嘅一杯，咁應付得嚟嘅嚇。呢個係食披薩，韓國漢堡包㗎，我估披薩嚟嘅，下巴唔好食咁飽。咁我而家翻去灣仔啦嚇，咁睇過知道係咁就得㗎啦，係適合同啲朋友小聚咯，過到嚟呢度，呢個係首選嚟嘅。而興之所至，仲可以買紮花喺度影相咯。好多人喺度影相啊，唔飲嘢靜影，都有幾間日式料理啊，呢個係川菜嚟嘅，川菜啊。哈哈，我行完啦嚇，咁而家咧就要返酒店啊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灣仔啊，冇錯啦，就喺呢度啦，坐2個站嘅啫。我諗唔到咧，中環夜晚咁多人嘅港鐵站，鬼多人㗎嘛嚇，好似珠江新城朝頭早嗰種感覺，未至於嘅。依家係9點嘅。翻嚟灣仔站，哇！真係超多人，香港人咧係好努力嘅一班人嚟嘅嚇。呢度寫字樓區域咧，9點幾可能真係啱啱收工啫。如果喺廣州咧，其實都有勤力嘅人，但係冇咁多咯。係啊，係冇咁多，大家記住呢句説話啊。咁呢度咧就全部都寫晒附近有啲咩吃喝玩樂㗎啦，好齊全㗎噃嚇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唔識咧就可以睇翻呢個地圖，哇咁刺激嘅！咁佢咧係有寫嘅，駱克道 ，OK， 太原街呢個似乎係賣玩具，行2分鐘啫，咁係幾好嘅呢個啊！仲有藝術中心啦，我幾中意佢哋咁樣做咗金紫荊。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咧，行金紫荊咧行到你癲，因為我真係行過先頭，我都唔知點行。
度行住上邊嗰啲空中走廊，一路行咁啊行得到嘅。大概當時喺呢度咁上下啦嚇。我咧依家嚟翻酒店啦嚇，喺呢個方向行過去。而家又有少少餓啦，飲咗少少嘅一杯，不過幾過癮喎嚇！千祈唔好飲咁多酒呢一樣嘢，係飲啲啲咁多咁就非常之好噶啦。我係會翻去嗰個壽司店嗰度食少少嘢嘅，因為壽司咧你食一嚿就得，食5嚿就得，食50嚿都得嘅啫嘛。呢個係唔使好飽嘅。咁快又翻嚟，哇！叮叮車原來做到咁夜嘅喎，早知先頭坐叮叮車啦，夜遊坐叮叮車好喎嚇。呢個就係晚上的灣仔嘅一部分。呢度都好啊，可能手機配件咁。如果萬一有邊條線唔記得帶咁啊，可以過嚟呢度買啊嘛。呢邊咧同金鐘中環嗰邊又真係唔同啊，好多地鋪嘅。嗰邊咧一睇就知個個都係打工仔嚟嘅。個酒店咧應該喺啲正前方呢個方向行過去嘅。就算咧先頭冇食嘢都好啊嚇，夜晚黑咧都唔會冇嘢食嘅。呢個係24小時營業啊！哇！又遇到觀眾啊！咁啊，仲有幾件事情咧。先頭啊，我喺嗰個睇完金紫荊廣場嗰度咧，我係有諗過打call 的士啊，唔係 call 係叫的士打的士過去蘭桂坊嘅。咁啊，咁近都斷估唔會呃我，我又諗過用 Uber 嘅。咁但係最尾都係叫唔到，嗰條路唔似係有的士㗎嚇。最尾就行過去咯，係啊。其實交通便利係好緊要，包括我今次住呢個酒店都係 OK， 係真係好似係貴少少。但係假如我住喺好遠嘅，可能對面海咁啊，後邊呢啲行程我都唔會有嘅。又或者聽朝早我會一早起身就過去蓮香樓飲茶。我諗住早啲咧就冇咁多人嘅，就唔好話淨係影咗2張相啊咁啊當數咯啊。就係好接近我住嗰個酒店附近嘅，我仲要去嗰個壽司郎食少少嘢先咯。對面呢度都仲有餐廳嘅喎，大胃王睇唔清啊！老闆已經打烊啦。燒雞呢個唔錯喎，仲有雞扒意粉咁嘅喎，灣仔譚臣道，下次請早啦。睇上去唔似我酒店附近嘅啫嚇，搞錯行錯方向啲，嗰邊先啱。我哋成日講咧喺內地廣州停車係算貴啊，但係同香港比咧真係小巫見大巫。哇，34蚊港紙啊，仲要係最低消費嘅，最低收費，唔似通宵服務喎。即使話你夜晚就要揸走咯，因為停喺路邊咁咯喎。似呢啲咁咧，咁夜晚抄牌咁點辦咧？應該唔走噶咯喎，係咯。搞清楚我酒店喺前邊個方向，因為我記得嗰個 Adidas 嘅，但係要過馬路咯。咁啊呢度應該過得到嘅，各位先生都係咁過。酒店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去前邊嗰個居酒屋嗰度坐一坐，睇下有啲咩啱食嘅。咁翻上酒店㗎啦，方便。我呢個小馬哥到夜晚黑都咁多人嘅，咁仲有啲係外國客人嚟嘅，咁勁咯喎。咁至於我要食嘢咧，前邊話門口企住人嘅咧，搞什麼咧？唔通咁夜滿咗？唔會啩？咁刺激聽啦！咁我真係同普通嘅壽司郎係有唔同嘅噃，全部都唔同嘅。有呢啲嘅喎，八爪魚嘅噃。咁配酒好啊！嗱呢度就酒咯，不過唔走啦唔好再走啦。好多酒酒唔好靚，有啲日本米酒，飲完今晚耍功夫日本。咁我唔知會唔會全部都有㗎有就叫，
冇就唔叫咯，刺身唔使喺度食啊嘛，食翻啲喺廣州冇嘅嘢啦嚇。好似呢啲咁樣，全部都未見過，真係冇我。又或者啲壽司特別版，咁佢哋係數碼店單嘅，都唔平喎。呢個燒和牛壽司配忌廉芝士，好長個名，松葉蟹，又或者八爪魚，白色天婦羅，和牛壽司我可以，佢有3件嘅，可以試一試咯。三文魚腩，哇！全部都係三文魚啊！有殼嘅甜蝦刺身，真係好唔同啊！真係基本上咧係未見過嘅。呢個仲要係期間限定嚟嘅添啊！套餐我唔套餐啦。哇！但係佢咧唔似啊！我哋翻到廣州嗰啲壽司郎咧有個 iPad 俾你點餐嘅喎，佢係冇嘅。油甘魚壽司都見過啦，壽司，仲有呢個天婦羅，壽司，呢個好喎，已經掂好餐，再嚟睇下個餐牌真係有排睇喎，逐樣讀都有排讀。烤安康魚乾拌柚子醋啫喱，又或者係三文魚子配薯蘿蔔蓉都有，熒光魷魚，勁啊！即係全部都未聽過。其實咧，廣州嘅日式料理咧已經係做得幾好。唔該，香港比咧嗰個差距咧大到咧好凄涼嘅。我嘢食到嘅呢個，我都唔記得自己點咗啲咩。呢個名咧係應該叫做杉木特製意式三文魚。跟住咧一口氣啊，好多嘢都嚟齊啦。呢個咧花之戀，豪華花之戀啊嚇！上邊咧係有啲黑色嘅魚子醬啦，中間咧有啲海膽啊，下邊咧就係嗰啲三文魚翅咯，下邊仲有三文魚刺身咁樣包住嘅。廣州都有，不過咧唔係咁嘅樣嘅嚇。就算有，都唔係咁嘅價錢。咁再嚟咧呢個咧。呢個個名咧就叫做豪華極壽司三冠啊！究竟係點樣三冠法咧？呢個和牛嚟嘅啊，呢個咧就應該係海膽啊，呢個係三文魚翅咯，係啊。之後咧仲有呢兩嚿係分開點嘅。呢兩嚿咧就係第一個係厚切中拖羅啦，中吞拿魚腩，即係右邊嗰個啦。再嚟咧左邊係厚切三文魚。咁成枱嘢嚟齊啦！我應該從淺啲嘅味道開始食起嘅，應該從呢件開始食起，冇錯㗎。試下呢個我哋經常會食嘅三文魚先啦。呢一嚿22蚊港幣，係貴過喺廣州食好多，但係咧油脂係豐富好多，同埋咧鮮油睇唔到嘅，超厚啊，係咪？上次應該係澳門之前。我食過一次，咁啊必須要講明咧係我嘅問題。喺廣州食完嘔完，去馬來西亞之前又嘔，又係腸胃炎，跟住咧又有一段時間唔敢食啊。嚟到香港敢食，嚟試下呢個啦。我都係中意三文魚多啲，不過聽人講話咧，日本人咧唔點食三文魚嘅。其實我係唔信嘅，接落嚟係咪應該試下呢個咧？試下啦，咧佢冇嗰種回轉嘅感覺咧，又唔知咁樣食啱唔啱啊？手咁樣，哇！
但凡有食過三文魚子嘅觀眾應該都知道，三文魚子係鹹嘅。咁佢咧，先頭我覺得比我以往食過嘅都要鹹，都要鹹。同埋仲有咧，有個壽司飯係唔同嘅。以我水平，我真係唔知點解係咁啊，係唔知嘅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呢個咧有少少藥味嘅，唔知應該係咁嘅啩。仲有呢個，哇，和牛上邊呢個我估應該係芝士嚟㗎，應該係㗎，冇錯，芝士。哇！夜晚食呢啲真係好邪惡㗎，冇我想象中咁肥。以往咧喺廣州啊，應該係山姆，我哋都買過啲和牛嘅，佢唔知係吉之島，應該都正宗。感覺呢個冇咁肥，食到肉嘅質感。接嚟到呢個，其實咧我喺食過有呢個疑問咧，係呢嚿嘢究竟係點樣食嘅？究竟係搞爛佢啊？你大佬你冇辦法一下抌落口嘛。同埋我知道咧，日本應該係冇呢一樣嘢嘅，因為香港人諗出嚟炒開佢咯，係咪？咁樣食咗上邊呢啲先咯，成件抌落口冇咁大個口，哇超滿足！我應該再叫埋嗰個三文魚子蘿蔔蓉嘅，超滿足，勁啊！食到嚟呢個階段咧，先開始欣賞下嗰啲碟啊、餐具啊，同咧普通嘅壽司郎真係唔同。呢一個涼拌三文魚結束啦。呢啲咧係有黑胡椒啊，去撈呢啲洋葱嘅，好奇怪。我只能講係好奇怪，完全食唔到三文魚嗰啲味道。你話係難食又未至於啊，我講完全食唔到唔代表難食，好特別。不過我唔係好喜歡咁樣，但係三文魚真係好肥，好肥嘅。呢個係冇人好多唔同嘅嘢食㗎，呢個都幾好喎！哇，成碗滿嘅，又或者下邊有火鍋唔係好吸引，同埋仲有呢個。不過呢個咧睇上好似係貴咗啲，不過都正常㗎啦。呢個日本威士忌唔平㗎，仲有外賣啦，100蚊左右，仲有上邊呢個。哇！三夜遊園啦，哇！呢個灣仔之旅係幾吸引嘅。我行去邊咧都亂晒龍啦，好似係前邊。咁有機會係真係會再夜晚黑，再喺香港過夜。只可惜咧有問題就係、如果我女跟埋嚟咧，我真係呢半年咧，我得閒我就睇酒店，因為唔係係老遠嘅嗰啲酒店，唔知去到邊度，名都講唔出嗰啲咧。一唔係咧就死貴，嗱好似呢度咁樣啊，唔推薦咁做啊。點咧瞓梳化咪得咯，加張床500幾蚊啊，500幾蚊啊，哇真係嚇死人啊！咁但係你夜晚黑喺灣仔係又特別有味道嘅喎。咁講啊，夜晚喺香港特別有味道喎，睇下啲嗰啲工人哥哥咁樣搬貨啦嚇，鋪頭關晒門啦。夜晚啲鋪頭、餐廳又唔會話滾水淥腳咁食啦，呢啲套餐咁樣，拍青瓜，成個套餐298兩位 ，OK 啊嚇，仲有嗰啲雞翼28蚊3隻，仲有個的士站頭添，咁喺度搭的士方便啦嚇。仲有呢個，不過司機哥哥喺度休息中啊。香港啲的士咧都仲係呢啲咁舊嘅款嚟嘅，你睇下，仲係日本車嚟嘅。哇！呢啲咧係似我哋咩咧？似我哋不過我哋學車係歐洲車嚟嘅，學揸車啊係用大眾嘅車嚟㗎。咁然之後後期好似用廣汽傳祺，咁就係其實等於日本車㗎啦嚇。咁但係呢一種咧，呢啲咧金標皇冠啊喺條路度見到咧。
避讓3分。係啊，撞到佢話冇得整嘅，咁啊唔知點辦啦。我其實係想坐下的士嘅，但係咧好驚佢阿的士哥哥唔知兜咗我去邊，其實係對面街啊兜咗個200蚊出嚟，咁啊大鬼鑊啊！仲有呢個又有 Uber Taxi 啦，反而呢個我係睇下有冇機會 call 一次咯，係啊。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就我都要翻上酒店休息啦。其實都唔係好晏嘅，而家都只不過係10點鐘。咁我聽朝咧就會一醒我就會起身，因為佢蓮香樓6點鐘開工嘅，黐筋嘅。咁6點鐘開工咧，即係港鐵都冇得坐，唔通要行路去唔得噶嘛？我呢度又揸唔到車，又冇電雞踩，好似今朝咁樣。咁點都好啦，總之我盡早去。一定係要試下呢個蓮香樓究竟係點嘅，因為上次咧試過應該叫六合居係嘛，好似佢哋原先係一齊嘅，後尾就分開咗。最初咧係廣州蓮香樓啊嚟到呢度嘅，啊據我所知係咁啦。啊當然後尾就分咗家啦。聽日下一集我哋就會去蓮香樓，咁啊飲個早茶。飲完早茶之後咧，如果時間走得啱咧，我係會過去灣仔舊警署嗰度行下嘅，咁樣先至翻嚟退房啊，咁啊又去周邊啊去購物啦，買下嘢翻去俾個女咁咯，啊咁啊差唔多就係喺香港嘅行程噶啦，唔會搞到太晏嘅嚇。夜晚的香港就是這樣啦，係好勤力嘅，你睇下嚟到夜晚呢個鐘數咧，過咗9點半噶啦，先至收工。正如我先頭所講咧，佢唔係1-2個人啊，係好多人都係咁嘅。如果廣州咧，其實都係有人好夜收工。我以前都成日 OT 到好晏，不過咧係我一個咯，唔係好多人咯。聽朝見，拜拜。